咁啊一齊去咗個308，確立咗啲關係咯。咁佢對我咁好，我認為佢係真心噶嘛，咁我肯定係真心啦。我都聽你把聲啊，係好甜蜜嗰種感覺。係啊，後面我哋去咗308嗰度，你知唔知啊？去嗰度咧好高檔、好高級嘅地方嚟噶，幾百蚊一間嗰啲高檔酒店嚟噶。我聽到我都想溫啊，係咯。係啊。你講嘢都發溫咁喎，你繼續講。哎呀，咁佢對我好，我肯定係咪梗甜啲啊？係咪對佢咁佢對我好，我對佢好。你講。係啊，咁後面咧又喺5月20號嗰日啊，咁嗰啲都係嗰個日子啦，係咪？咁佢咧特登啊買咗戒指同埋一扎花向我求婚嘅，咁我肯定應承啦，係咪？咁大個夾我肯定應承噶啦，咁加埋咧後面咧佢話5月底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佢媽咪會喺老家嗰度過嚟同我媽咪一齊食飯。咁我見咁有誠氣，因為對我咁好，誠意又有係咪？咁我就覺得好好啊。咁我話一齊喺個酒店食飯。咁我同我媽咪啊，仲邀請咗佢去我哋屋企傾偈啊，去玩噶。唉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咧，有啲係想唔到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跟咗個男仔返咗佢老家去，說完自己啊，我話出嚟都唔敢相信啦。你知唔咩情況啊？咩情況？屋企啊，新卡拉嚟噶，而且係啊，好新卡拉嘅，同佢之前俾我感覺係不一樣嘅。具體喺邊度咧？佢個地方啊，我都唔係幾方便講出嚟啊，畢竟係人哋嘅地方嗬。我講實際我都唔知啊，原來廣東啊有咁鬼窮嘅地方啊。廣東有咁鬼窮嘅地方啊？係啊，我先知啊。因為嗰時我朋友同我講嘅媽咪咧係開超市啊嘛，大超市啊嘛。等等先，有人話咧三分點解咁搶手？而家好難揾老婆噶。你繼續講啊！咁抵死嗰啲人又話羅定，又話梅州，又話陽山，嗰啲人咧咁樣噶喎。又話韶關上邊，你未去過，你又話人哋呢啲地方唔乜嘢啦咁噶喎。直播間嗰啲人啊，台山好差嘅咩？懷澤又話俾佢猜中咗，你唔好講出嚟啊！你死火，我話俾你知。我唔敢，所以我唔講啊！我話唔方便講人哋啲地方啊。反正以前咧，即係講實際，我冇眼識人啦。係啊，我後面嗰度嗌佢，我問佢，我話你媽媽超市喺邊度啊？點解你知唔知佢帶咗我去邊度啊？帶咗我去佢哋嗰條村以前辦公嘅地方喎。村府啊？以前嗰個辦公嗰啲地方真係好差啲啊！咁其實咧，佢媽就係開咗個爛鬼士多啫噶。爛鬼小士多啊！咁佢話俾你知佢開大超市，其實喺佢哋條村咧都係大超市嚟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嗰條村你都唔知啊，幾影都冇幾隻。但係你鬼影都未幾隻，咁佢屋企咪大超市嚟咯？係咯。都話大超市，咁所以咁佢嗰時對我咁好咁大方，我以為係嗰啲大超市啊嘛，點解知係嗰啲事咁個樣嘅？咁你呃咗咯？咁佢係咪呃咗我先？係咪啊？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呢個姐姐仔就覺得佢呃咗佢。咁你有冇問清楚人哋呢？喺人哋嘅心目中，人哋咁樣都係算係超市嘅咯，姐姐。你哋個村嗰度係咪叫超市？你快啲講出嚟。一般超市咪話鋪仔嘅咩？超市。咁佢哋都係超市，即係超市嘅啫吓。喺我哋條村嗰度都有個超市仔嘅啫。咁樣啊？因為我所知道村裏面都係啲小鋪仔嚟啫噶喎，邊有超市？一般超市喺大鎮上同埋社區先話超市啊嘛。咁人哋去到嗰度，咁人哋係咪個名叫超市啊？反正我覺得係呃咗我。咁佢呃咗你，然之後咧？仲有，唔知唔知？唔單止呢個啊，佢就話佢買咗屋噶，買咗好大個屋噶。但係呢個屋咧係識我之前
喺銀行貸款買嘅。咁如果我同佢喺埋一齊嘅話，咁我結婚之後係咪每個月就要還嗰房貸啊？阿小圓姐姐，咁問題係你都知道人哋咁都叫買屋啊？咁人哋係真係有屋噶喎。喂，咁我同結婚，我冇可能話結咗婚之後我要孭債噶喎。咁你唔問清楚人哋，你咁容易你就同人哋喺埋一齊嘅？咁佢咁大方，我就以為佢係口咩噶嘛，佢又唔同我講清楚，咁佢呃我噶嘛？哦，係咪咁即係你覺得佢呃你嘅，然之後咧？係啊。咁問題係而家好多人都係嘅喎，咁佢交得起嗰個首付，咁證明佢都係可以嘅啫。咁我一直以為佢阿媽有大屋噶嘛，咁我點知佢係買貸款嚟買個屋噶？哦，所以咧你就覺得佢呃你？係啊，我覺得係佢呃我。咁換作係你都唔會接受咁樣啊，仲未結婚呢度要孭債噶喎，係咪啊？咁直播間嘅朋友仔換着係你哋會點算呢？換着係你哋會點算啊？快啲覆我啦！咪係咯，覆我好多人都唔會，係啊，好多人都唔會話啊，我都未結婚啊，我就要孭債。咁如果我孭債，我以後結咗婚之後，我仲要起碼仲要細蚊仔，咁細蚊仔我就想享受啊，邊馬上買俾我喎。